灣區揾筍樓 ，Rocky 幫你手。Rocky 咧今日嚟到中山火炬開發區啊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半山豪宅，就係我身後呢個澳豐天譽啦。澳豐天譽咧身處博愛七路嘅一個繁榮地段，由呢個位置咧去翻到我哋 Coco City 啊、富野城 Towpark 以及我哋遠洋大順新都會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附近咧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上到我哋新中通道，半個鐘咧就可以去到深圳。經過我哋嘅快速線咧，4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珠海嘅城區啊！呢個位置咧深受到我哋港澳人士嘅一個關注，因為咧佢係聘請咗我哋雅居樂嘅物業做翻個管理嘅。而家咧全部都係現樓現證噶啦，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屋苑咧係有9棟嘅高層以及58座別墅咧一個組成嘅 1.5 嘅超低容積率啊！住喺呢度咧非常之舒服嘅，附近嘅公園休閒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去到我哋紫馬嶺公園啦、金鐘湖公園啦，以及我哋五桂山行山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呢個區份咧又係相當之近我哋城區嘅一啲配套啦，所以咧喺呢度衣食住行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兼且咧附近都有中港車翻到香港喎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全新加推咗9棟嘅170平方嘅單位出嚟啦。呢個170平方咧係位於我哋中間位嘅地方咧，望翻出嚟咧就係開揚嘅景觀，無遮擋嘅視野啊！嗱，而家事不宜遲咧，同我 Rocky 上到我哋精裝嘅板房去參觀下。而家講緊咧樓王單位，12,000蚊左右價錢起步就可以成為我哋呢度尊貴嘅業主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同我 Rocky 嘅鏡頭過去欣賞下。而家 Rocky 上到我哋170平方嘅示範單位啦，專梯專戶嘅一個設計，睇到未？4米9嘅一個客廳嘅開間咧，望翻出去一個開揚嘅景觀啦。下邊咧就係我哋嘅泳池以及運動場啦。呢個咧係4樓單位，如果上到我哋高層咧，就更加視野一覽無遺啦。咁再嚟睇翻我哋嘅設計啦，呢個咧係一個南北通透嘅客餐廳啦。前邊咧係我哋一個餐廳以及廚房嘅位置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衣房嘅佈置啦。後邊咧同樣都係望翻到我哋山景嘅，用一個落地玻璃嘅形式做到一個好敞亮嘅一個光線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品茶品酒嘅區分啦。本身咧係一間房間嚟嘅，咁再嚟睇翻我哋休息空間，呢邊咧係一個長輩房啦。同樣咧望翻後邊嘅山景，公區嘅洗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呢間咧係一個 BB 房啦。咁再嚟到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就更加奢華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嘅套房啊。呢邊咧係同樣做到衣帽間啦。三邊落床擺到2米大床啦，同樣咧都係望翻一個非常之靚嘅 view 啊！呢個景觀咧有錢都買唔到啊！今次咧12,000蚊起步嘅價錢就可以成為呢度嘅業主啦。嗱，有興趣嘅香港朋友記得私信聯絡 Rocky 攞資料，兼且過嚟親身體驗一下呢個半山豪宅。